其實家庭治療係點樣治療一個家庭？咁我哋好希望家庭治療係一個過程咧，就係每一個人嘅需要，其實都可以係被明白。家庭治療咧，其實好多時咧都係有一個原因，可能係一個小朋友因為有一個嘅情緒狀況，例如沉溺緊打機，就會邀請埋媽媽啦，同埋睇下爸爸可唔可以一齊參與啊？要佢哋一齊去講佢哋家庭嘅故事，或者係入邊一啲嘅困難相處模式咧，咁唔容易㗎。可能係媽媽好關注小朋友，所以就不斷地全時間投入喺個小朋友嘅管教當中。爸爸覺得自己冇角色，等媽媽嚟到搞啦。媽媽又覺得好 lonely 喎。試過有一啲嘅離婚嘅家庭啦，我哋見得到咧，夫婦之間嗰個矛盾係好困擾。其實小朋友咧會自然感染到嗰種嘅焦慮咧，會好躁動不安，好難專心上堂。究竟呢個係佢個人嘅問題啊，定係我哋擴闊翻理解翻？哦，原來佢屋企出現咗啲狀況。咁我哋會唔會擺個着眼點去處理個家庭嘅相處模式上邊？家庭點樣去面對離婚呢個狀況，然之後去幫個小朋友咧？有冇啲嘢係可以透過重新擺位，或者係溝通上，或者係大家面對困難嘅模式上去幫到解決問題？